大家好，我係 Bella。呢一集咧係我講啟示錄嘅最後一集。之前咧我以為咧啟示錄最混亂、最難講嘅已經講晒啦咁，原來唔係，原來呢一集先至係最混亂、最難講嘅。因為呢一集咧係涉及到啟示錄嘅時間線，而啟示錄嘅時間線係非常之咁複雜嘅。我哋睇翻啟示錄嘅線形結構啦，即係三文治結構啦，係分5大段。咁我哋之前嗰幾集咧係講咗第一大段，講七印加7號啦。B 呢度咧就係7碗嘅背景 ，B 派係7碗嘅實施啦。咁即係七印、7號、7碗都講完啦。今集咧我哋係講咧第5大段，即係 A 派呢度天上嘅審判。但係其實呢段咧唔單止講天上嘅審判，其實呢個天上嘅審判只係其中一部分嚟嘅啫。咁我哋今日詳細嘅講下喺呢個第5大段嗰度咧，其實就係佢接續翻其實之前講嗰個7碗嗰度咧，佢喺第6個碗嗰度咧係停咗喺哈米吉多頓大戰嘅，咁就係全球嘅眾王啦、眾軍隊咧都聚集埋一齊喺呢個哈米吉多頓嘅地方喺度打仗嘅，咁咧喺呢個 A 派第5大段呢一度咧，其實就係講到咧耶穌同埋佢嗰班天使降臨嘅。咁咧佢呢度話形容到咧基督咧係騎住一匹白馬，話騎馬嗰個即係基督啦，佢係被稱為忠信真實，佢按公義審判同埋作戰嘅。咁佢頭上邊咧好多皇冠啦，佢件衫上面寫住神的道，天上嘅眾軍都係騎住白馬嘅。咁有一把利劍咧從基督嘅口中吐出嚟啦，佢用呢把劍咧擊打列國，佢用鐵杖咧治理佢哋，並且要將嗰啲敵對神嘅勢力擺落去神烈怒嘅壓酒池。咁佢嘅衣服同埋大腿上面寫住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嘅名號。咁仲有就係咧，有天使咧大聲呼喊就話：你哋一齊嚟啦，去赴呢個神嘅大筵席。呢個大筵席係咩咧？就話食眾君王嘅肉、眾將士嘅肉。咁咧佢意思即係比喻呢一啲眾王啊、眾軍隊係被基督打敗啦，可能佢哋嘅屍首咧係遍佈地面，咁啊所有嘅飛鳥可以嚟食咁嘅意思啦。總之就係嗰啲敵基督嘅勢力就係完全被打敗。仲有嗰個那獸就係嗰個666嗰個獸啦，即係嗰個敵基督啦。咁同埋地上嘅眾王，佢哋嘅眾軍都要集合起嚟咧，同呢個騎白馬嘅同埋眾軍作戰，即係同基督嘅軍隊去作戰啦。咁最後結局咧就係基督同埋個軍隊打勝仗啦。咁呢個666嗰個獸，即係嗰個敵基督，同埋嗰個假先知咧，就係支持呢個666呢個獸。呢個假先知咧，佢哋雙雙被丟入去地獄嘅火湖嗰度。撒旦咧係被捆綁喺地底嘅深淵1000年。咁基督咧就喺呢段時間裏邊作王，喺地上邊作王1000年。咁即係我哋好多人講嘅千禧年啦。咁1000年之後咧，撒旦咧就被釋放。咁撒旦就會迷惑地上邊嘅人啦。咁就集合佢嘅軍隊，就嚟圍攻耶路撒冷城嘅。咁後來天上面咧就有大火降臨，就毀滅呢個撒旦軍團嘅。咁最後咧，撒旦就係被丟入地獄嘅火湖嗰度嘅。呢個就係佢嘅終極結局。之後咧就有所謂白色大寶座嘅審判啦，就係基督坐喺呢個白色大寶座上邊。咁所有在生嘅人會被審判啦，嗰啲死咗嘅人咧都會復活嚟到被審判嘅。基督咧手上面會有生命冊啦，咁生命冊上面嘅名字就係記錄住嗰啲得救嘅人嘅。咁嗰啲唔得救嘅人就會被丟入呢個地獄嘅火湖裏邊。跟住咧就出現呢一個新耶路撒冷城啦。呢個聖經形容咧係新天新地。呢個新耶路撒冷咧從天上降臨。咁咧新耶路撒冷城裏邊咧有生命樹啦。原來咧聖經裏邊形容到咧新耶路撒冷城咧就係一個新娘嚟嘅，佢嘅外衣咧披住咧就係聖徒嘅義行。咁佢係新娘，咁新郎哥係邊個咧？就係基督啦。聖經裏邊話咧，有呢一個羔羊嘅婚宴，而新娘咧就係新耶路撒冷城。基督同新耶路撒冷城嘅婚禮咧，就係代表住基督要同呢個城結合啦，佢要喺呢個城嗰度作王，直到永遠。咁所有嗰啲咧，基督嘅信徒咧，都可以進入呢個新耶路撒冷城。準確啲嚟講，係名字喺基督嘅生命冊上邊嘅人咧，先至可以進入呢個新耶路撒冷城，享受永遠嘅福樂嘅。聖經話咧，凡係可以參加呢個羔羊嘅婚宴，即係呢個基督同耶路撒冷城嘅婚宴嘅人咧，都係有福嘅。咁呢幅圖咧就係我哋頭先講嗰度第5大段嗰度嘅重點啦。咁大家可以截圖啊，截咗呢幅圖嚟睇啦，或者定格睇呢幅圖。
啟示錄咧係一本好複雜嘅書嚟嘅。如果你想去明白啟示錄嘅話咧，你一定要明白佢嘅時間線係點樣寫嘅。咁為咗方便大家去明白咧，我舉一個例子，係一個故事嚟嘅。女主角擁有一個好快樂嘅家庭，佢有爸爸媽媽啦，有一個哥哥，而且呢個家庭咧係幾富裕嘅。咁女主角咧就係呢個故事裏邊嘅千金小姐，哥哥咧就去咗外國留學。後來咧，妹妹咧亦都開始談婚論嫁，同佢嗰個咧青梅竹馬嘅未婚夫一齊籌備婚禮。有一日，有一個好惡嘅女仔上門，佢話我先係呢個家庭嘅親生女。佢話女主角霸咗佢人生，女主角所擁有嘅一切嘅財富、名譽、地位、家庭，包括未婚夫，都應該係屬於佢嘅，係女主角霸咗佢嘅人生。咁女主角當然覺得好愕然啦。咁究竟係發生咩事呢？嗰個惡女孩就話啦，原來當年咧，女主角嘅媽媽咧就喺醫院度生咗個 BB 女，咁喺醫院度咧有另外一個女人又生咗個 BB 女，咁呢個女人咧就比較窮嘅，咁呢個窮嘅女人咧就想自己嘅女咧過上富裕嘅生活，唔使跟佢捱窮，於是佢就將兩個 BB 女調轉咗。鏡頭一轉就嚟到咧一個婚禮嘅現場，女主角咧就同佢嘅未婚夫去結婚啦。咁女主角嘅哥哥咧亦都從外國嗰度翻嚟參加妹妹嘅婚禮啦。咁究竟呢一個女主角係咪呢一家人親生嘅呢？鏡頭一轉就轉翻去幾個月之前啦，因為嗰個惡女孩上門，咁於是呢個惡女孩就話當年兩個 BB 女調轉咗，咁於是呢佢哋就做呢一個親子鑑定啦。爸爸媽媽同埋女主角就一齊睇呢一個親子鑑定報告，咁呢份親子鑑定結果呢係證實嗰個惡女孩同呢一家人係毫無血緣關係嘅，而女主角呢亦都真係呢一對父母嘅親生女嚟嘅。咁呢個好惡嘅女仔呢，佢就唔明白究竟發生咩事啦，因為佢明明偷聽到嗰個佢所謂嘅媽媽話當年呢將佢同埋另外一個女仔喺醫院嗰度調轉咗嘅，佢係呢一個富裕家庭嘅女嚟嘅，但係點解會唔係嘅呢？結果呢一家人都係將呢個惡女孩趕走咗，就覺得佢存心不良喺度玩詐騙。鏡頭一轉就轉翻嚟呢一個婚禮現場啦，女主角咧同佢嘅新郎哥結婚啦，進行呢個婚禮啦，哥哥咧就好戥妹妹開心啦。鏡頭一轉咧，再去翻當年呢一個貧窮嘅女人，佢調換兩個 BB 女嗰個時刻，原來咧當年咧呢一幕咧係俾女主角4歲嘅哥哥見到，但係咧呢一個女人係唔知道嘅。咁哥哥咧就覺得，咦，點解自己個妹妹俾人抱咗去第二度嘅咧？兩個 BB 女會調轉嘅咧？咁哥哥咧就將兩個 BB 女調翻轉。咁但係咧，當年哥哥就冇機會同啲大人講翻呢件事。哥哥喺長大過程裏邊，亦都唔記得咗呢件事啦。但係就好彩咧，係當年咧哥哥咧調翻轉兩個 BB 女，等自己親生嘅妹妹咧可以翻嚟呢個家庭。原來當年哥哥咧係挽救咗呢個家庭，挽救咗個妹妹嘅。嗱，我哋睇下呢個古仔咧，佢其實咧裏邊咧係分咗3次倒敘嘅。嗱，綠色框住呢啲咧就係講緊20幾年前嘅，但係佢就分咗2次嚟到講喎。咁呢一幕同呢一幕咧，即係嗰個女人調轉兩個 BB 女係其實係同埋一幕嚟嘅，但係佢就分咗2次，就呢度完咗，嚟到呢度咧先至再繼續翻去講翻嗰件事嘅發展嘅。咁而藍色框呢一度咧就係講緊婚禮之前幾個月之前嗰個呢一家人咧去睇嗰個 DNA 親子鑑定報告，同埋將個惡女孩趕走嗰一幕嚟嘅。咁啟示錄就好似呢個故事咁樣啦，就係動用咗好多個倒敘，同埋咧佢又唔係一次過同你倒敘晒佢，譬如佢倒敘到某一點佢就停咗，跟住講翻正常時間嘅嘢，跟住咧又隔好耐先至又再繼續翻嗰個倒敘，同埋咧啟示錄咧比呢個古仔複雜好多倍，佢嗰個倒敘方法咧複雜得好緊要。就真係好似而家荷里活咧有好多嘅電視劇啊、電影啊咁，都係成日用呢種手法。咁當電影用呢啲手法嘅時候，佢唔會話俾你聽，嗱，我而家倒敘緊啊，講翻以前啊咁。佢係預觀眾咧自己去明白、自己去意會嘅。而啟示錄就係咁啦。喺啟示錄嗰度咧，一開始就係第1、第2章嗰度就係講主耶穌吩咐約翰去寫7封信俾7間教會。咁跟住咧就係去到第4章講喺天上嘅場景啦，就係有上帝嘅寶座啦，有24個長老、4個活物，跟住喺中間咧發生好多嘢嘅，就直至到去22章8節嗰度咧就係約翰咧去跪一個天使，咁之後咧就主耶穌就講咗幾次話我必快樂，就回應翻呢度開頭嗰度7間教會，亦都係回應信徒。咁紫色呢一部分咧就係
約翰喺天上面見到所有嘅啟示，就係所有嗰啲末世災劫，即係由第4章去到22章呢一度，都係約翰見到嘅，喺天上面見到嘅末世災劫。咁約翰見到嘅末世啟示係點嘅咧？個次序，首先我哋去翻頭先講個天上嘅場景啦，就係神嘅寶座啦，24個長老啦，跟住咧就係七印七號。講完七印七號之後咧，就係基督作王啦。喺11章15節至17節呢度咧就話，世上嘅國成咗我哋嘅主同埋佢所立嘅基督嘅國，佢要作王，直到永永遠遠。咁主耶穌喺千禧年嗰個作王咧，只係1000年嘅啫，但係作王直到永永遠遠就喺新耶路撒冷嗰度嘅。所以呢度所講嘅基督要作王咧，係指新耶路撒冷城，係嗰個新天新地嗰度。跟住呢個中間再提24位長老啦，即係再提大家，我哋而家喺天上面嘅場景嗰度。跟住17節呢度話，全能嘅神啊，我哋感謝你，你執掌咗大權作王啦咁樣。咁跟住咧講咗基督作王之後咧，就倒敘翻個7碗。點解叫做倒敘咧？因為呢件事咧發生喺基督喺呢一個新天新地新耶路撒冷作王之前嘅。其實佢應該係講完七印七號之後咧，就講7碗噶啦，但係佢冇講到，佢翻咗嚟天上嘅場景講基督作王先。咁講完呢7碗咧，佢又再提基督作王啦。你睇下，相隔咗好多章啊，11章17節嗰度講佢作王，一路跳到去19章6節，又翻嚟呢個鏡頭啦，就係基督作王呢個鏡頭啦。跟住咧就係佢呢度咧就係話哈利路亞，因為主我哋全能嘅神作王啦，就係呢24個長老同埋4個活物講嘅。咁所以證明咧呢一句咧呢一段全能嘅神作王係同呢一度全能嘅神作王基督作王係講緊同一件事，同一個鏡頭嚟嘅。咁跟住就講羔羊嘅婚宴啦，就係基督同埋呢個耶路撒冷城去結婚啦。跟住去到19章10節嗰度啦，即係講完羔羊嘅婚宴之後咧，個天使就同約翰講話可以赴羔羊婚宴嘅人有福啦咁。咁約翰就好感動啦，即刻就跪喺度跪嗰個天使。跟住個天使話唔好，我哋大家都係做神嘅僕人嘅，你千祈唔好跪我。呢19章10節呢度就係咁講啦，就係話約翰咧喺天使嘅腳前去拜佢。跟住咧就再倒敘翻主再來呢度啦。呢個主再來就係呢個哈米吉多頓大戰嗰度，所以其實咧應該係講完7碗之後咧就講呢個主再來，應該話係講7碗嗰度第6個碗哈米吉多頓大戰嗰度咧就即係講主再來嘅，但係佢冇，佢咧係講再翻嚟呢度講咗呢啲，講咗呢啲，然之後先至講繼續講翻呢個哈米吉多頓大戰主再來去對付嗰啲眾王，跟住又再講約翰去跪天使啦。呢度咧喺22章8節呢度，佢話約翰話聽見啲事之後咧，佢就俯伏喺個天使嘅腳前要拜佢啦。咁明明天使喺呢度話咧，係同約翰講話，我哋大家都係作神嘅僕人，你千祈唔好跪我咁樣。咁點解去到22章8節嘅時候，約翰又會犯呢個咁低級嘅錯誤咧？明明天使已經叫咗佢唔好拜，點解佢要拜咧？所以其實約翰唔係第2次去拜個天使，其實呢個鏡頭同呢個鏡頭係同一個鏡頭嚟嘅。講緊同一件事，同一個時間嚟嘅，只不過咧中間倒敘咗好多嘢，由主再來一路去到新天新地新耶路撒冷，講完呢啲嘢咧，先再翻嚟呢個鏡頭。所以咧，其實真正嘅時間線係點樣咧？就係一開波喺第4章我哋講天上嘅場景啦，跟住就係7印7號啦，係一個敘事嚟嘅，直接去，跟住咧就應該去講7碗。跟住咧講主再來啊，末後嘅大審判啊，新天新地新耶路撒冷啊咁，跟住講基督作王，羔羊嘅婚宴，即係基督同耶路撒冷嘅婚宴啦。跟住咧，因為天使咧同約翰講話，可以赴羔羊婚宴嘅人有福啦咁樣。咁因為約翰咧其實已經見晒呢一紮災難噶啦，所以嚟到呢度咧，佢聽到天使咁講咧，佢好感動啊，跪喺度跪嘅天使。所以個時間線就係由呢度係咁樣嘅，呢個先至係真正順序嗰個時間，就係約翰見到末世嘅啟示嗰個時間。咁我哋簡單啲睇呢度就係7印7號7碗啦，跟住主再來。咁我睇翻呢個啟示錄嘅字形結構啦，分5大段噶嘛。咁我對應翻呢度7印7號咧就係喺 A 大段呢一度，而呢個7碗咧就喺呢個 B 派大段呢個7碗要實施嗰度，而主再來呢段咧天上嘅審判啦，呢度成紮都係 A 派，即係第5大段呢度。好，我哋頭先提到嘅呢度，我哋擺翻喺嗰個位度啦。咁7印7號呢度啦，7碗主再來啦。咁我哋特別要提咧就係
七碗嗰個特別啊。呢個七碗咧係末後七災嚟嘅大審判。聖經咧就特別要提七碗嘅背景，然之後咧先要提咧嗰七個碗嘅實施嘅。咁呢七個碗嘅背景咧，其實就係倒罪中嘅倒罪嚟嘅。七個碗咧本身呢件事咧就係一個倒罪嚟噶嘛。咁而七碗嘅背景咧就喺遠古之前嘅，而呢個七碗嘅背景咧係由遠古時代開始去講嘅。甚至係七印七號之前嘅，所以呢個咧係倒罪中嘅倒罪，呢個時間線咧就好複雜。呢個倒罪中嘅倒罪，即係呢個七碗嘅背景係咩咧？就首先就講呢一個七頭十角嘅大紅龍，就係呢個撒旦啦。撒旦同埋天使瑪加利喺天上大戰啦，撒旦打輸咗啦。咁又提到撒旦要對付嗰個孕婦啦，跟住有嗰個海獸，即係從海裏上嚟嘅獸，就有七頭十角。係一個歷史大洪流嚟嘅，咁跟住講66嗰個獸啦，嗰個敵基督啦，佢係一個王嚟嘅，跟住就係嗰個假先知啦，係假先知係一個人嚟嘅，咁佢係為呢個66呢個獸呢個王去背書嘅，咁而66呢一個獸咧就係其實呢個七頭十角獸嘅第11隻角嚟嘅，咁咧我哋成日話講海獸，從海裏上嚟嘅獸就係呢個七頭十角獸啦，係個歷史大洪流，而從地裏上嚟嘅獸係講呢個假先知，佢係一個人嚟嘅，咁66呢個獸咧就係呢條七頭十角獸嘅其中一個角嚟嘅，佢係一個王嚟嘅，所以呢個係海獸、地獸，呢個係66嗰個獸，亦都係我哋成日見到嗰個馬獸啦。咁如果大家唔知咩係馬獸嘅，麻煩你睇翻我之前啟示錄。跟住咧就係講呢個66嘅獸啦，佢要啲人去拜佢啦，同埋呢一個假先知為佢背書，亦都逼啲人去拜呢個66嘅獸，同埋咧逼啲人咧係額上或者右手上面佢有66呢個印記嘅。咁其實呢個七碗嘅背景講嚟講去講咁多嘢，就係想講將來咧有好多人係身上咧係有呢個66嘅印記嘅。咁到七碗嘅實施嘅時候咧，就係七個天使倒七個碗落嚟啦。咁第一個天使倒落嚟嘅碗咧，就係倒落呢啲呢個獸嘅印記嘅人嘅身上嘅。咁呢啲人全身都會生毒瘡。咁所以頭先七碗嘅背景點解要講咧？就係為咗要解釋俾我哋聽，第一個碗要對付身上有66呢個印記嘅人，而呢啲身上嘅印記係代表咩意思咧？所以佢要解釋俾你聽，所以頭先會有嗰個七碗嘅背景。咁呢一度七碗嘅實施咧，係講到咧第六個碗嘅時候咧，倒落嚟嘅時候咧，發生哈米吉多頓大戰啦。咁七碗嘅實施之後咧，就有提到呢個大淫婦啦，佢騎住呢個七頭十角獸啊。咁呢個七頭十角獸應該就係頭先嗰隻海獸同嗰個七頭十角獸其實係講緊同一隻獸嚟嘅。喺呢一度咧，天使咧就同約翰解釋咗好多關於呢個大淫婦同埋呢個66嗰個獸嗰個敵基督嘅嘢，所以呢度係補充咗之前咧七碗嘅背景好多嘢嘅。跟住睇到個大淫婦其實係巴比倫大城嚟嘅，佢係一座城嚟嘅。跟住又講呢個城咧，我覺得咧啟示錄裏邊咧主要講嘅全部呢末世大災劫咧，其實真係俾末世嘅，唔係俾初期教會。成個啟示錄咧，應該就係喺最開始嘅時候咧，耶穌叫使徒約翰去寫個七封信俾嗰7間教會，呢個咧真係俾初期教會嘅，但係亦都係俾末世嘅教會嘅。因為末世咧，基督徒會越嚟越受逼迫，特別係當666呢個敵基督出現嘅時候咧，我哋末世嘅教會就同初期嘅教會一樣咧，會受到好嚴重嘅逼迫。而主耶穌最後尾喺啟示錄最後一章嗰度咧，就重複咗幾次話我必快來，係要嚟鼓勵我哋嘅。啟示錄入邊咧有5大段，最中間嗰段咧其實得2節嘅啫，就14章12節至到13節。我哋放大嚟睇，喺呢度話咧，嗰啲遵守神嘅命令同埋耶穌嘅信仰嘅聖徒要有忍耐。跟住天上有聲音就話：約翰你要將啲嘢寫低，從今以後喺主裏邊死去嘅人有福啦。聖靈就話啦，係嘅，佢脫離自己嘅勞苦，得享咗安息，佢哋嘅作為亦都隨住佢哋。所以成個啟示錄咧，最中間最重要嘅就係重點，就係鼓勵我哋啲聖徒要有忍耐。所以成個啟示錄咧，我哋可能最重視嘅就係嗰啲關於末世嘅啟示，關於嗰啲災難啊災劫。但係成個啟示錄咧個佈局都係話俾我聽，最重要嘅就係基督，無論開頭、中間、結尾，目標都係要鼓勵我哋呢一班相信佢嘅、依靠佢嘅聖徒。主耶穌最終嘅目的係要我哋要忍耐，等佢翻嚟。啟示錄咧就好似一本電影劇本咁樣，因為佢嘅時間線咧係非常之咁混亂嘅。咁如果你當佢一本電影劇本咁去理解咧，咁就容易好多啦。你做好多佢個安排啊，個編排咧，你就容易接受，容易明白啦。
咁大家以前未睇過呢個啟示錄呢幾集之前，會唔會覺得啟示錄好混亂呢？我以前睇啟示錄咧係覺得好混亂嘅，因為咧原來佢時間線裏邊咧係錯綜複雜，唔係順序嘅，有好多倒序嘅。咁我呢幾集嘅啟示錄咧就幫大家去理順嗰個時間脈絡，咁就用線形結構咧去歸納所有嘅裏邊嘅時間線啊，裏邊嘅佢所表達嘅意思啊，我都盡量係用線形結構咧幫大家去歸納咗去嘅。咁希望咧大家咧對啟示錄咧會覺得清晰啲，就冇咁混亂，容易啲去理解去明白啟示錄裏邊嘅內容，佢裏邊嘅意義。我歸納出嘅結論咧未必係啱嘅，但係咧最起碼咧去幫到大家唔使由零開始，起碼去脫離嗰個混亂先，起碼你有一個脈絡咧俾你去研究佢究竟係想講啲乜嘢嘢。咁大家咧可以咧容易啲去揾出裏邊真正想表達嘅意思。尤其是呢個末世咧，有好多人咧用好多嘅歪理當做係神嘅真理去教訓人嘅。希望咧可以幫到大家咧容易啲咧去明白神真正想講嘅真理係乜嘢，唔會咁容易咧被迷惑。